的寶媽們，神獸咧就嚟放假啦。咁平時假期喺屋企咧就冇點咁多外賣同埋 KFC、麥當勞俾小朋友食啦。咁我哋可以動起手嚟，整一啲雲吞啦、餃子啦，放喺雪櫃，拎出嚟煮俾小朋友食㗎。咁又健康又美味啦，小朋友又中意喎。嗱，今日譚譚為大家分享嘅咧就係雲吞嘅包法啦。咁今日我分享咗兩種味道嘅，一種咧就係鮮蝦雲吞，一個咧就係小朋友非常之中意嘅粟米紅蘿蔔雲吞口味啦。嗱，如果大家中意我嘅視頻咧，記得關注收藏啦。咁我哋整雲吞嘅時候咧，啲材料都係非常之重要嘅喎。嗱，我哋有三放三不放嘅。第一，我哋不放薑葱，咁佢凍耐咗之後咧，會令到我哋嘅餡咧會有葱臭味嘅。咁第二，我哋唔可以放料酒，咁隔夜咗咧，嗰啲餡咧會發酸嘅喎。第三，係唔可以放油嘅，會影響佢嘅口感啦，仲會令到啲皮餡咧分離咗嘅。咁我哋有三樣咧係一定要放嘅嚇。第一，一定要放我哋嘅純淨嘅冰水啦，咁令到我哋嘅雲吞啦更加之鮮甜同埋 Q 彈嘅。咁第二，一定要放胡椒粉，可以去腥同埋增香佢嘅效果啦。咁第三，一定要放一啲小梳打，令到我哋嘅肉質更加 Q 彈，係非常之關鍵㗎。你哋記好未？咁我哋煮好雲吞之後咧，再嚟調個靈魂醬汁嚇，好簡單嘅啫，又健康。咁首先咧，加入少量嘅鹽，然之後再加入豉油啦，再加入少量嘅花生油，再倒入去我哋嘅葱花同埋芫茜，再倒入蝦皮就 OK 嘅啦。然之後將我哋煮雲吞滾咗嗰啲水咧，倒入嚟呢一個湯底裏邊就完成㗎啦。嗱，我哋嘅雲吞煮好啦，幫大家嚟試下味道先。啲肉咧 QQ 彈彈，味道啱啱好。嗱，呢個做法咧係非常之簡單嘅，咁啊大家咧可以行動嚟啦，整俾屋企人食啦，整俾小朋友食都 OK 嘅喎。嗱，如果大家對我嘅視頻感興趣嘅，記得點讚、關注、收藏好啦。